Welcome to Hello Cantonese. Here's a series of Cantonese lessons for beginners. Lesson 6 Vocabulary Listen and practice 屋企屋企哥哥喺屋企瞓覺哥哥喺屋企瞓覺學校學校呢度係我嘅學校呢度係我嘅學校醫院醫院我去醫院睇醫生我去醫院睇醫生公園公園爺爺同嫲嫲去公園散步爺爺同嫲嫲去公園散步圖書館圖書館家姐喺圖書館做功課家姐喺圖書館做功課體育館體育館我晏晝去體育館打波我晏晝去體育館打波餐廳餐廳嗰度係學校餐廳嗰度係學校餐廳街市街市公公去街市買餸公公去街市買餸公司公司我嘅公司喺嗰度我嘅公司喺嗰度超市超市細佬同我去超市買嘢細佬同我去超市買嘢差館差館差館喺邊度？差館喺邊度？郵局郵局呢度唔係郵局呢度唔係郵局書店書店我去書店買書我去書店買書戲院戲院我哋星期日去戲院睇戲我哋星期日去戲院睇戲銀行銀行銀行嘅營業時間係朝早9點到晏晝5點銀行嘅營業時間係朝早9點到晏晝5點便利店便利店我喺便利店返工我喺便利店返工香港島香港島我嘅屋企喺香港島我嘅屋企喺香港島九龍
九龍，爸爸嘅公司喺九龍。爸爸嘅公司喺九龍。新界，新界，呢度係新界，呢度係新界。大嶼山，大嶼山，我哋放假去大嶼山。我哋放假去大嶼山。機場，機場，我星期三要去機場。我星期三要去機場。迪士尼，迪士尼，迪士尼唔喺九龍。迪士尼唔喺九龍。海洋公園，海洋公園，我星期六同爸爸去海洋公園玩。我星期六同爸爸去海洋公園玩。地鐵站，地鐵站，我而家喺地鐵站。我而家喺地鐵站。呢度，呢度，呢度係圖書館。呢度係圖書館。嗰度，嗰度，嗰度係公園。嗰度係公園。邊度，邊度，戲院喺邊度？戲院喺邊度？喺，喺，家姐依家喺公司。家姐依家喺公司。睇醫生，睇醫生，我要去睇醫生。我要去睇醫生。返，返，我依家要返屋企。我依家要返屋企。表姐，表姐，表姐聽日嚟我哋屋企。表姐聽日嚟我哋屋企。嚟，嚟，你嚟呢度做乜嘢啊？你嚟呢度做乜嘢啊？打機，打機，我哋放假一齊打機啦。我哋放假一齊打機啦。攞，攞，我去銀行攞錢。我去銀行攞錢。探，探，我哋下星期去英國探公公。我哋下星期去英國探公公。游水，游水，細佬去游水。細佬去游水。大老山，大老山，大老山喺邊度？大老山喺邊度？集合，集合，
聽日朝早10點喺學校集合。聽日朝早10點喺學校集合。鑽石山，鑽石山，佢去鑽石山，佢去鑽石山。This is all the vocabularies for this lesson. Thank you for watching. See you next time. Bye.